好，欢迎大家翻嚟第二节嘅动漫战队啊！咁今集继续同大家讲全部成为 F 啦。嗯，咁上一节都埋咗一个好大嘅关子啦，大王话发生咗件事啫，但系又冇讲咩事喎、啊。就系锁咗个罪行俾人揭发咗啦，即系佢搞罗莉呢单嘢俾人知咗。系啦，哦，其实呢单嘢真系知咗嘅，亦都引发我哋今日讲后面呢件事嘅。嗱，知嗰个又有家再讨论下。系啦，嗱，讲翻主剧情先啦。咁发生咗咩事呢？就系、是、呢、這个。S&M 的組合，即是個西川教授和個摩耶斬這個 S&M 的組合入了去這個研究所之後呢，就跟柯南一樣的，去到哪裡死人死到哪裡，他們進去之後呢就真的有人死了，今次還要是死了個女主角、嗯、四季，即是真河田四季是死了的、嗯，即係頭先提咗咁多個名字，其實佢係死咗嘅。係，即係講完一輪，其實呢個天才少女由愛因斯坦傳就係死咗。咁冇問題嘅，你講幽遊白書咁嘅啦。嗱，阿蒲飯優作就係我呢套嘅主角，不過佢緊集死咗。係、啊。OK， bye。仲啱我。係啦、啊，所以又證明咗俾大家聽咧，其實個角色就算入邊真係領咗便當嘅所謂啊，都仲好多戲可以做嘅。係啦、啊，咁但係呢個就佢點領便當法咧？嗱，其實死法咧都幾恐怖嘅。首先咧就係話嗰個系統有啲 error 啦。即係全個研究所啲燈係咁閃啊，啲門全部控制唔到嘅。咁跟住突然間咧，博士同門自己打開咗，跟住就有一個女人著住一條婚紗，慢慢徐徐地由間房門行出嚟。嗯，但係你寫個行嘅意思，佢唔係行嘅噃。冇錯，睇真啲，唔係用腳行噶，飄出嚟嘅。係，冇錯，就係、是、台灣講嗰啲飄啦。哇！呢咁啊，即刻唔係推理作品，靈異作品嚟㗎，大佬。佢真係著住件婚紗飄出嚟㗎。我、哦、真係鬼味咯，李碧華系列，所以揾阿村仔演出啦。因為其實咧，條絲咧係擺咗個車仔度，而家車仔係自動導航嗰啲嚟㗎。係啦，佢就係個研究所會用呢啲自動導航嘅車仔，就運佢哋所需物資去唔同地方咁解啦。在一個課室度嗌一聲有飯送俾你，因為阿女主角其實就同阿教授入去其實係扮嘢啊嘛，佢話：哎呀，我頭痛唔舒服啊，係都講 M 痛啦，我心諗真啲啊嘛，咁可能尷尬啲啊嘛，咁我話：哎呀，我頭痛唔舒服，跟住入去係另外一個人就即刻嗌話：我俾藥你啊，咁啊靠嗰啲手驅車過嚟，咁所以佢又知道個手驅車係玩曬成個研究所咁解啦。咁其實咧。個故仔差唔多講完啦，因為阿博士死咗啦嘛，我即係可以收工食飯啦。係啊， okay. 因為之後嘅劇情咧，不停都係環繞住就係兩個，即係呢兩個 S&M 嘅組合點樣去揾到破解呢件案件發生乜嘢事？咁究竟阿真河田博士係點死嘅咧？因為就係個主軸嚟㗎啦。我因為正話我都講過啦，其實真河田博士喺呢個研究所入邊係長期住喺一個受到監視，即係佢出入受到監視啦，一個好密封式嘅地方啦，基本上係一個完美嘅密室殺人嚟嘅喎，成件案係。咁佢直情係每個人入呢間房咧，係需要經啊保安啊啲架撐入去，都係要俾人驗曬先嘅。咁所以就好難無啦啦行咗入去殺人出嚟嘅。但係佢記得佢動畫裡面交代咧，基本上十幾年嚟都好似除咗所長之外。冇乜人出入佢间房噶喎，偶尔好似话咩医生有入过去噶咯，其实老婆啊，所长系咪有入去啊？其实系所长一开始有嘅，除咗所长一开始欢迎仪式之外咧，之后一栋门一锁咗咧，就几乎冇人入过去噶啦。系唯一一次咧，系阿医生夫人入去，因为话咩佢减肥减到过咗笼，所以阿夫人嚟帮佢睇睇病咁嘅啫。系咁啊，头先我哋讲咗啦，即系阿四季博士死咗啦，呢个系主线。其實有條副線嘅、嗯，就係所長都死埋，係就係頭先講咗好多嗰個羅尼控叔叔死咗，因為佢哋發覺阿真河田死咗啦，咁、即刻就話喂大鑊，我報警啦！就發覺成座研究所電腦系統咧係 down 曬 error 曬，因為話個系統本身係犀利過出面嘅電腦系統若干倍噶嘛，咁但係而家就全部機冧曬，連報警都做唔到，同外與外完全斷絕聯絡啊！咁跟住上翻咧，咁佢其實阿所長係。出咗去嘅，咁話要接阿真河田嘅妹妹過嚟啦，咁佢就即刻衝上去個直升機坪嘅話：，喂，所長大鑊啊，冧油啊，有人死咗啊，阿真河田博士死咗啊，而家，咁啊叫所長即刻報警，咁啊，因為架直升機無線電啊嘛，咁啊諗住，哦，想所長俾個 good 嘅手勢佢哋，然後佢啊即刻落翻去啦，咁佢隔一陣翻上下，啊，所長咁鬼耐未報完警，想睇咩事，然後所長又死咗啦。
冇錯，仲要係俾人後邊兜劍兜刀，係啦，由後頸插上嚟插穿喉嚨而死啊！其實睇到好痛噶嚇，好痛嘅睇到，唔知點講。咁總之阿所長都死埋啦。咁佢哋就西川教授同西之源其實本身同呢件事可能冇關係啦，應該係。但係兩個就都想破解係咩事？呢、這個有少少係一種可唔可以係科學家嗰種尊嚴咧？我覺得咧其實西川咧就真係。科學家尊嚴啦、好奇啦嗰啲嘢啦，即係有迷就一定解咗係嗰種，有少少嗰種啦。反而我覺得隔離阿靚妹咧，就兩樣嘢啦，睇住自己中意嗰人即係做呢樣嘢，想做我幫你啦，同佢一齊玩。之餘咧，其實喺小説都有講，其實佢一個推理小説迷嚟嘅。咁啊，咦，有單嘢真係喺自己身邊發生喎，咁就好自然去諗自己解唔解決到咯。真係好柯南啲嘢又。根本呢兩個就係柯南嚟啊，陀衰家啊，真係。即係阿柯南同阿小蘭啊嘛，阿西川就係小蘭啊嘛。你要啱基佬，又魏良。冇，依佢冇扮嘅 ，OK。咁啊，就係咁樣就開始咗，即係其實都掛咗幾集嘅啦，講到呢、這個。係。好似三四集左右啊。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又係動畫成日講嗰樣三集定律咯。你一自從小完之後，而家啲人咪成日話套動畫氣唔氣翻？你睇三集先。咁佢就好似你三集就係搞頭先架手推車出嚟嗰嘢，冇記錯係。定唔知第二集？唔係嘅。係啊，總之到第三集基本上啲要解啲咩謎，有啲咩事發生就擺曬度。冇錯，你準備落去咁做咯，係咯。咁跟住有好多集嘅解謎啦，咁當然最後係成功解謎，都揾到兇手係邊個嘅。嗯，冇錯。咁弱略都提一提一個重點啦，就係點解叫全部成為 F 啦。係。咁其實呢，如果一啲男仔有打開機嗰陣啦，又好似我呢啲咁中意出 cheat 嘅用金手指嘅人咧，就會認識一樣嘢嘅，叫十六進制。冇錯啦。就唔係我哋而家平時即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咁樣啦。好啦。因為如果十進制咧，你去到十嘅時候就會跳一個數目字，變咗兩位數啦。而十六進制嘅特點咧，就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之後咧，係變咗做英文字母 A B C D E F 嘅。咁因為點解會有呢個系統，其實同電腦有關啦。因為電腦最基本 logic 就係一同零啦，二進制嚟嘅。咁變咗後屘演化出嚟咧，電腦用嘅語言好多時牽涉咧，都會係呢個十六進制嘅 number， 而唔係大家常見嘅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嘅。咁呢個所謂成為 F 咧，其實呢 F 就對應翻頭先係講個十六進制呢樣嘢嘅。佢呢個作品入面提到咧，就係 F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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四個字母嘅。冇記錯個數，其實係256×256，6萬幾啊，次方啊，6萬5千幾，係6萬幾啊，6萬幾日之後嘅一件事咁解。其實甚至原作呢本書最初曾經有講過呢個 title， 唔係叫全部成為 F 嘅，係叫全部成為 F 之日。咁如果用呢個名咧，就太陽啊，大家都估到其實原來係講緊一個日程經歷咗六萬幾日之後發生嘅事啊嘛。咁點解話經歷咗六萬幾日之後有事發生呢？其實成個故仔原來係四季博士自編自導自演嘅一件事嚟嘅啫。首先佢喺做一個電腦系統嘅時候 set 咗一個漏斗嘅程式，只要經過咗六萬幾日之後咧，這個系統自己就會產生一個好嚴重嘅 error。而大家見到博士死呢一日咧，就係搭正呢一個全部成為 F 嘅呢一日啦。而所謂點解話佢自編自導自演呢？就在於死咗嗰個人咧，就並唔係四季博士嚟嘅噃，而係佢個女。系呢个系最有趣嘅地方。呢个 moment 可能未睇嘅听众就奇怪，做乜人生做咩突然之间变多咗个出嚟呢？个女都好似一直都冇本名嘅喎，应该系 Mizuru 嘅，咁讲啦。咁其中一人格嘅名啦，即系其中一个佢嘅人格。因为佢其实四季佢嘅人格每个有唔同嘅名啦，佢改咗。咁如果想详情知咧，唔该大家睇晒另外阿森老师嗰几廿本小说，就会有解释埋其他嗰啲名点嚟噶啦。但是可以说简单来说，那就是一些已经不在世的人，他就会将那个人的名字就某些东西总之变了名字，就变了他做其中一个人格，那就好像将那个人就长留在他心里面，就由于一个人死了但撞在心中，其实他活着一样。是的，那样东西。是的，那为什么刚才讲到他的女儿，那他女儿其实就是哪个变出来的呢？哪个变出来的，就是刚才叔叔成功做人了。是的，其实他跟叔叔是搭上了之余，是阿叔叔成功搞大埋佢个肚嘅，系啦，即系由佢入去嗰间完全密封嘅房嗰阵啦，其实系大咗噶嘛，已经系。冇错，已经系有咗个女喺度噶啦。系啦，咁之后点解话有一个凶手或者去杀到人呢？其实因为推出嗰条尸第一样嘢，并唔系博士嚟嘅，
而是他的女兒，他將自己的女兒斬了手手腳腳，然後屈件婚紗上去身上，然後推出來這樣去掩人耳目的。他呢就透過大家在望著條屍很驚嚇很驚的時候，靜雞雞樹了他搭烈走上去天台，之後再等所長來到的時候搞定所長，是啦，交代一些詳情。咁交代完詳情咧，阿所長亦都好聽話地咧，就完成呢個計劃，就係自殺。基本上咧，阿四怪兜刀喺後面已經插咗落去阿所長。應該話殉情啦，應該話係。係殉情。殉情啦。係浪漫好多，係啦。咁其實阿所長係殉情嘅。因為你要自己懟後頸自殺，真係有啲難度，所以應該要去幫佢補一刀。應該幫佢補一刀。係啊，係佢係阿四怪懟嘅，所以講係殉情啦，咁講。係殉情嚟嘅就係。咁所以阿所長頭先我話。去上去外國，喂所長大奶嘢大鑊冧油啊！咁啊所長咪俾咗鉸佢嘅，其實嗰時所長個頸後面已經係舉咗把刀喺度啦，佢係坐喺度等死嘅啫。冇錯。咁所以嗰下佢就俾唔到啲咩反應㗎。其實你睇翻嗰下佢個動畫製作有心思，因為我諗過話，喂正常你發覺你間研究所喺你個牆度有人冧油喎，你個反應係咪應該要再大啲嘅咧？好奇怪嗰下我係。同埋呢套作品係用穿插式嘅玩法㗎嘛。他已經講到明四季和阿叔叔是有路的嘛，你自己喜歡的女人死了你怎麼會這麼冷靜啊，那一刻其實他又慢慢之前滲的出來啦，他因為是不斷有 cut in 的，他可能做的某幾天就 cut in 回四季就是 十幾歲那時候妹妹那時候的樣子，那點和阿叔叔浪漫的那些東西，那還有他的心路歷程慢慢一步一步 plan， 然後就最後要殺他爸爸媽，就是那樣東西啦。那這裡就是這個故事的其中一個大劇情啦，咁點樣去收科呢？其實頭先我哋咪講咗話阿所長想帶真可田個妹妹嚟嘅，咁其實呢個妹妹咧係並不存在嘅，只係四季咧借住呢個假身份咧就逗留咗喺呢個研究所一段時間，再趁機揾時間離開呢個島走佬。係啦，佢就係想去吉完啦叔叔一嘢，咁跟住又即刻落去扮阿妹啊嘛。係啦，跟住就等時候走就得啦咯，搭船走，咁佢就走咗。係啦，而佢就係跟埋嗰班俾佢遺棄嘅學生一齊真係走咗啊！佢仲傾緊，喂教授撲街係啊，撲街嗰個教授真係啊咁樣。而最有趣嘅就係最後尾嘅時候咧，即係真河田其實佢走甩咗嘅時候咧，反而用電腦系統度叫大家入咗一個 virtual VR 嘅世界啦。咁啊，否白翻其實佢係呢件事嘅兇手，佢做咗啲乜嘢事啊等等講曬。當然啦，差佬係拉佢唔到噶，到最尾都係。冇錯，逍遙法外。因為佢投資，因為投資夭夭啊！佢真係有吹牛嗰個 feel 啊！條友係啊，完全係。冇錯，咁但係當然啦，雖然話佢自白翻件事出嚟咧，但係其實到嗰一下，阿西川教授係已經推敲到曬成件事出嚟噶，所以跟住喺一個 virtual 空間度，西川教授同佢就可以話大家喺嗰度傾偈啦，講即係數，即係叫聽翻佢個人。是怎樣去想嘢之類啦，同埋亦都算係滿足咗西川教授一個願望，就好希望同呢個人傾一次偈。咁當然啦，走甩咗之後，其實都有再翻嚟同阿西川教授傾多次偈，跟住再走佬嘅其實。其實根本係全全想收穫班警察話：，超我而家再彈出彈入你吹啊咁款嘅本就係。咁即係成套嘢可以就話係最尾啦，根本就係講阿真可田四季點樣去展示佢自己嘅一個智慧咯，可以話係。佢啲能力啦。係啦。而呢個超人的存在咧，雖然在呢套動畫咧就暫過一段落啦。假設如果未來有其他 series 動畫化，或者大家有看呢個真人版的話，都會見到佢更加多的表演嘅。係，咁係咪即係話佢變咗好似 Marvel Super Hero 咁咧？Iron Man 出完嚟，下套又有佢彈出嚟客串下打仗有咁樣嘅。煙抽又係 SNM 即係呢個系列最尾嗰本佢又翻嚟嘅咯。哦，係啊。即係好似 Marvel 啊、東映嗰啲英雄咁啊，已經 I will be back。哦，咁嗰個唔係嗰個融咗嘅嗰個，不過唔好講啊。咁啊，呢個就其實大家成套嘢入邊，除咗頭先我哋講嗰啲劇情，梗係即係成段嘢大家都深刻嘅啦，成個即係成個流程。有冇邊啲情節你嘅零舍深刻啲？零舍想攞出嚟講下咁啊？嗱，深刻個情節咧，我最記得就係阿真河田死咗嗰幕，冇手冇腳推出嚟嗰幕。即系佢推条丝出嚟噶，系啦，即系佢，因为佢成个动画咧，可能个分镜做得好好，佢即系俾到个感觉俾你咧，啊，佢首先熄晒灯啦，跟住喺度有啲斩斩下嘅气氛啊，咁条丝又好目睹，咁慢慢咁推出嚟，成个气氛佢营造得好好，仲要系面无血色加鲜红嘅唇膏，系啦，再整套白婚纱呢下梗系攞你命，系冇手冇脚，仲要，即系其实有少少好变态，但系好凄美嘅感觉，系，咁㧬咗出嚟啦，
咁當然啦，之後大家再推敲點解佢要整斷埋手腳就可以再講啦。即係例如可能即刻俾人驗到指紋啊之類咁嘅嘢啦。咁啊，亦都重量問題啦，因為架車仔只有成30kg 以上。冇錯，以下嘅嘢唔好意思啊。係啦，以上以上啊，誇張啦，玩最低消費啊。不過呢段劇情有樣我覺得仲得意嘅，就係、是、動畫製作嘅用心。剛才我咪講咗，咪話佢阿博士靜雞一鼠咗落埋去部 lift 嗰度，跟住就上咗去天台嘅。咁呢一幕咧，其實係成套作品一個最重要嘅推理位嚟嘅。因為剛才我哋提到啦，即係嗰個房嘅保安好好嘅，咁理論上你翻查影帶點都會見到阿博士走佬啊。佢其實係玩咗啲即係電腦嘅數字遊戲咧，去避免呢件事嘅。咁啊，詳情唔多講啦，咁電腦嘅科學。主要我鍾意嘅係在於動畫班底呢係有喺分鏡上面認真俾咗牽涉觀眾嘅。第一次睇嘅時候大家可能會冇留意嗰個 lift 究竟寫 B2 呀定寫 R， 你係冇留意㗎嘛。動畫係有一幕呢好特登有講㗎喎。哎，後尾解謎篇啫。後尾講㗎嘛，但係佢初時發生嗰件事嗰陣時佢係有收到。我就係留意返第二次睇嘅時候就發覺佢係直頭喺空岸嗰陣時已經有好多鏡頭強調緊有 R 字喺度俾你睇㗎啦。如果你是即是細佢分鏡做得好，係啊！即係你如果係有心睇呢套劇，你睇第二次，你發覺一開始咪俾咗你資料去估咯，你唔覺得奇怪點解又一陣間有 B 二一陣間 R 咩？其實佢係考緊觀眾有冇留意到呢個字幕，成個畫面啊，係啦，就好似我哋節目頭先嗰 part 咁講咯，佢真係唔係後設擺啲嘢出嚟嘅，佢啲係一早整定曬喺度。其實你喺啲蛛絲馬跡度咧，你有能力嘅話，你可以揾曬成件事出嚟。係，即係佢成個即係，比如之前阿大王講啦，成個故事佢係慢慢穿插。慢慢講啲嘢，咁即係初頭你如果你唔知成件事咧，其實睇落係好悶嘅。之後第一次睇全部成為 F 咧，即係直到去阿真學田推條絲出嚟嗰下咧，我覺得套嘢係悶嘅。即係佢不斷穿插，佢做乜嘢啊？咁不斷穿，唔知自己做緊咩？係啦，第一集最離譜，最尾完個分鏡影架馬莎拉蒂喺個海邊做乜鬼嘢？我好似唔係馬莎嚟嘅，好似係啲咩毒蛇嗰只，唔好意思，唔夠熟。唔係唔係。咁啊，影架車，唔係，都影架車。佢第一集嗰個圓嗰下個鏡咧，我直覺係好奇怪嘅呢套嘢。即係阿蛇佢同我講話，喂正嘅呢套嘢睇啊，住軒哥 OK 嘅喎睇啊。跟住嗰下我睇到第一集完，我諗阿李養橋啊，咪係我平時得罪得李養橋多咧，你個水我，因為佢係直情你係睇完第一集，你唔知發生咩事。係啊，佢總之佢講話，喂咁不如我去搞 cam 去嗰度啊，哇啊咁樣，咁跟住影啊女主角車啊西村教授，跟住西村教授無啦玩手錶。在度玩撳，佢其實係自己計緊幾多秒開車嗰啲嘢嘅玩緊。啊，唔係，應該係佢聽電話一個定時報號，嘟嘟嘟，咁啊最準嘅。呢個時候一撳錶，咁佢可以確保翻自己每日隻錶都係準確嘅。啊，總之係玩緊一啲咁嘅嘢啦。咁然後嗰下就撳，好似好型，咁玩咗啲秒，跌跌跌跌跌點完，但係跟住我心諗，你做緊乜咧？後屘咪知點解咯，翻睇第二次。係啊，係啊。但係在於你如果係動畫，你係一個追翻嘅人去睇啦。你睇完第一集。即係難保你有啲一下撳舒服 delete 咗佢嘅感覺，所以當年咪戲翻率最高咯。係啊，喺呢一季入邊咧，其實呢個作品咧喺日本唔係最高，唔係最高，最高紅蓮之緣。啊，紅蓮最高啊，一定係紅蓮啦。OK， 我輸，但係我記得唔知第二，好似第二定唔知第三就到呢套啊。第二其實係好合理嘅。你睇完第一集，你係唔亂知做乜㗎？係啊，即係基本上睇一次睇咧，我接係飛住睇嘅。正路噶，系啊，嗱你会谂少咗好多后屘解谜，你会谂翻转头。因为呢类作品咧，我只要抡对白、抡下镜咧，我全部一定唔会飞咯，我自己又，因为呢啲作品有时可能一句对白咧，其实嗰句已经有啲嘢啦。系啊，但所以你初头俾落嚟系闷噶嘛，讲真，你唔知个故事底底其实过紧乜嘢。写啲人物又唔系特别靓啦，老实讲啊。系啊，呢个我个人讲够病。我觉得因为睇呢套嘢咧，系因为。其中之一係話佢冇啲新番咁咧，咩有啲型男美女啊，即係唔係 sell 女，有冇 service 咯？不過依個女主角 service 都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唔好，真係唔好。即係算係佢落水嘅話，佢想 show service 㗎，我覺得。fail 咗，我 feel 過想。我覺得佢係想 sell 㗎，因為先咪講入個 virtual 空間咁嘅，佢其實係換咗套泳衣先落㗎嘛。哦，嗰件豹紋啲鬼仔咁樣，總之想扮沙天女福星咁嗰只 feel 啊！佢其實學軒哥咁講，我 feel 佢想買買。唔係啊，嗰個有個叫其中一個助手咧，都係著住個死褲水落去噶。係係，佢都賣到你啫，捉手王。唔係佢嗰幕係想捉手咩？冇，唔係佢係嗰幕係想賣女人賣女 fail 咯。咁啊，依套作品坦白講，我唔需要做呢啲嘢其實，因為佢就係賣啲古仔。咁好似頭先我講啊，真係話到話真賀田嗰架手驅車出嚟。整套嘢嘅感覺係唔同曬，絕對係高潮位嚟。係啦，
咁但係如果你話除頭先個深刻位就話捉手王啦，即係受區車位，咁坦白講個個其實都係呢個位㗎。係啊，最具一定係成套最重點呢個位喎。係啦，但係我自己反而會係另一個位都好中意啦，就係、是、呢套作品誒 last 嗰集。咁咪頭先我哋都講過啦，咁阿真學田四季佢係非常犀利啦，咁已經可以扮咗做妹妹啦，然後就離開埋個島啦，跟住就逃之夭夭噶嘛。咁其實件事可能已經過咗去噶啦，差佬已經吹唔漲噶啦，俾彈咗出去噶啦。咁但係跟住阿西川教授咁啊，繼續過翻佢平時嘅生活啦，咁喺圖書館睇緊書嘛，嗰陣應該係突然間咧，阿新真學田博士咧就出現咗喺前面啦。佢好淡淡然，仲要剪，即係佢已經剪短咗頭髮啦。當然本身已經係咁，佢淡淡然喊嚟，誒西川教授你好咁樣。咁嗰下西川教授好似個 feel 係些少。你真係你而家話曬俾人通緝緊喎，你咁輕鬆行過嚟揾我，我反而睇到呢幕咧，我唔知點解覺得阿西川教授咧係 feel 到佢會嚟啊！其實 feel 咗佢會嚟，係預咗佢會嚟，因為佢喺 VR 空間嗰度有講過嘅，話、啊、我會嚟揾你嘅。但係阿西川教授應該 sense 到 sense 到就你應該唔係輕鬆過咁樣行過嚟，即係預咗會嚟，但冇遇過你咁日，你話曬都俾人通緝啊！咁嗰下你輕鬆行過嚟啊！你要見到阿曾學田真係好似所有嘢都係好淡輕描淡寫、好淡然可以做到啦。咁然後就揾阿西川教授兩個就再可以話好似後日談咁兩個就再傾翻件事啦，即係叫做繼續延續翻佢上次喺個 VR 空間嘅對話啦。咁其實主要就係講翻佢哋個心態上啦，即係點解佢要做咁多事啊？甚至乎佢嗰段句白，如果你細攆咧，就會攆到咗種反社會人格嘅心態入邊嘅，你應該攆到。佢就係將好多所謂道德倫理嘅嘢，就係話誒係好多人 set 咗道德倫理俾我哋，我有好多 rules 係遵守。咁但係問題是，我而家我如果純粹係按我個人嘅喜好，按我個人嘅一種開唔開心嘅心態去生活，咁其實依啲嘢全部係 bullshit 嚟嘅，根本係佢嗰陣好多時就係講緊呢一啲內容喎喺度。所以啲對白無論係去 virtual 空間邊講又好啊，或者最尾佢過嚟淡淡然咁揾阿西川教授再傾，或都好啦。或者甚至乎係有一次阿西之源，即係阿靚妹咁同阿西川教授再傾偈，講翻近嚟發生嘅事。其實慢慢入邊阿西川教授不斷講到嗰種反社會人格嘅嘢出嚟。咁嗰啲對話你細攆咁，而家唔詳細講曬出嚟。咁你細攆你又發覺幾得意，同埋嗰下行出嚟嗰種後日談嘅 feel 咧，就會令我幾中意最尾嗰幕咯。所以係講翻之後嗰個談會傾偈嘅咧，佢最尾有一幕咧。阿四季咧，咪讲翻佢女嗰啲嘢嘅，咁嗰幕咧，我觉得后面咧，究竟佢俾个作者咧，系俾咗嗰个电脑空间啦，定抑或阿四季其实系一个真实嘅地方喺度行紧咧？嗱，咪最尾佢一幕系有张凳喺张好靓嘅水面嗰度摆咗张凳嘅，我觉得嗰幕咧都有啲嘢嘅。嗰幕其實就第一啦，我以為睇緊 Eva 啦，唔知點解。嗰幕我都係攞翻鏡頭啫。係啦，咁其實嗰幕有趣嘅，其實係啦，因為佢帶出咗最正嘅 message 喺入邊嘅。之前我哋咪講到話呢個四季博士咪有好鬼死多人格嘅，係啊。咁我哋咪講到有一個第四人格應該就係導流嘅。咁動畫就少談嘅，但係睇翻其他資料咧，就見到其實應該唔係一個第四人格，而係由頭到尾根本就係佢個女。點解啲人會以為有第四個人格呢？係因為佢有啲場合會叫個女出嚟去講嘢，即係去面對翻啲群眾。因為阿博士最初嘅計劃咧，就並唔係要個女死嘅，係想個女殺死自己，佢成為嗰個新娘死嗰、那個，而個女咧係做生存嗰個嘅。就即係預佢個女出去上去天台，再懟冧佢阿叔，然後就再去扮佢細妹，懟冧自己老豆咯。即係實踐翻佢自己喺15年前做嘅嘢啦。係啦。咁但係最後佢女係殺唔落手，冇殺咗自己阿媽嘅，所以先會改咗呢個計劃嘅啫。咁亦都因為要完成原初呢個計劃，咁冇理由全世界即係一開始未見過阿博士咁多年，突然間整個靚妹出嚟，我會信你噶嘛？所以佢早3年前開始就叫自己嘅女去代佢去見面啦，出現喺媒介前面就叫女去做。甚至乎好多人會講誒，無啦啊，真和田博士都幾犀利 ，keep 得幾好啊 ，keep 得咁好啊，仲咁後生嘅，呢個真係經典。佢嗰時啲人仲喺度講話，咁可能因為佢嘅時間喺嗰個密室入邊本身停留咗喺度啦，所以咁後生啦。咁但係你估唔到呢位原來小姐係 track 嚟嘅，真係呢個 track 落得好靚，呢個好靚，好靚落嘅。同埋佢即佢同埋最後咧都有一幕咧，叫做阿道流同埋阿四季博士裏邊騎住只馬喺度傾嗰段嘢咧。駱駝嚟噶，足手王。駱駝嚟嘅咩？駱駝馬嚟嘅。佢兩個沙漠度，如果喺沙漠度騎馬，你仆街。咁啊係，係只馬仆街啊，唔係你仆街。只馬仆街，而家咪做你仆街咯。係，講翻先騎駱駝度點啊？
奇老头咧，即系佢嘅对话咧，我觉得系即系佢两段嘅对话排翻之后，佢 VR 里边嗰段嘢嘅，佢回，我觉得佢系似回应翻喺 VR 空间里边嗰段嘢，因为阿四个博士同阿教授咧，佢有一幕咧，唔系突然间阿教授一跌咗落水嘅，系咁啊。但教授话：，诶，点解我担心吸唔到烟啊？其实嗰下嗰幕咧，都系呼唤翻后边嗰几节嘅，我觉得。你讲呼唤咗啲咩翻嚟？其实嗱，佢之前咪阿四鬼咧，咪揾翻阿教授嘅，咁点解点解你会有咁嘅人格坚持翻？咁其实跟住咧，阿教授俾咗条烟佢食噶嘛，咁咪吸噶嘛，其实系回应翻佢点解喺水里面。我吸不到煙的那幕咯，其實係首尾呼應翻嘅。可能佢個人嘅 sense， 我 sense 唔到吸唔到煙或者吸煙係咩感覺，係啊，所以就問阿西川教授拎口煙，然後就嗰下試下吸煙就要知道咩感覺，知道點解水入邊吸唔到咯。同埋佢喺 VR 空間裏邊嗰個場景咧，都可以話到啲好特別啦。一個就係阿文奎咧，係坐住個類似啲警察嗰、那個係咪叫做？諮詢室啊，定咩嘢咧？食豬扒飯嗰個位係啦，係啦，係啦，即係審犯嗰個燈同嗰個有冇叫審問室？審問室啊，審問室，審問室咧，同埋你呢邊西村咧就係一個沙灘景色開揚嘅地方。我覺得呢兩個佢都係有啲想表達一啲嘢嘅啫。不過好啦，其實嗰幕好有趣嘅嗱。如果你原則上真係一個博士，佢潛入咗一個 VR 世界講嘢，第一佢點可能同時同兩個人講嘢咧？嗯。所以那一幕其實是很 tricky 的，到現在 都要想一想究竟其實有時間差。其實我覺得是他做了 AI 入去的 AI 入去，我自己覺得這個我會覺得是他做了將他自己某些精神位投射了入去，那個 AI 好又好編程又編了入去，變成那時候他跟象徵著是他的 AI 聊天。 我自己未必，我反而覺得他趙大王這麼說，即如果假設是呢四季和其實跟博士而喺倒流咧，其實同阿文古一齊講嘢喎，即係其實變咗兩個人喺度傾緊偈，即係變咗即係兩個人四個人喺度傾偈啦。即係倒流都有另一個人格編咗入去咁解，係啊，都有可能。因為係同阿文古一起初咧，其實佢唔係見阿四季博士噶嘛，佢以為自己見四季博士，但其實嗰個係阿倒流嚟。係啊，係因為咁樣咧，而阿令到阿倒流變咗今次代替咗阿四季死噶嘛。係。因為就阿杜流其實係見咗佢，不斷問佢話佢細個佢屋企人出意外嗰時，即係坐飛機意外，佢嘅心態點樣？係啦，佢其實係想用嗰件事去試下自己理唔理解到佢即係殺咗自己雙親個感覺係點啊嘛。咁佢最尾應該就係同佢傾完偈，衡量成件事，發覺自己係落唔到手嘅，所以倒翻轉就要佢阿媽殺翻佢轉頭啊嘛。呢個位我又覺得有啲唔同嘅睇法。反而我會覺得核心應該不是這個問題，應該是 你是誰那個句應該是最英俊的、那句應該是出自心理學很出名的三個問題來的，一個就是我是誰，我在哪裡來，還有我要去哪裡、基本上這套東西是講這樣的，對，整個故事是貫穿這三個問題。你甚至乎想他搞完了這麼多東西最後其實他去哪裡都是的，他都是一個寫一個謎的、總之阿導流啦，其實佢同阿西之源可以話傾咗一次偈，無論嗰句你係邊個又好，甚至我覺得佢問佢雙親問唔到嘢又好，點都好，就令到佢總之成件事打退堂鼓，就唔想去殺佢阿媽咯。唔係佢應該話佢同傾咗之後咧，反而導流咧，佢有一個所即係佢動畫裏邊咁講咧，佢有咗就所謂嘅自我啊。冇錯，因為由細到大俾人搞啊嘛，之前係唔係最緊要佢係有講過一個 point 幾得意。阿西川教授最尾推敲曬成件事就話：原來隔壓咗成件事。雖然阿真賀田四季啊博士佢係一個天才，但係可惜阿導遊就唔係一個天才咯。就話因為阿導遊個思維就冇去到阿真賀田嗰個 level 咁跳躍，所以佢係做唔到去殺阿真賀田嗰件事咯。畢竟阿導遊咧，從出生開始到佢成年，接觸得個人嘅啫，佢個老母。係。咁第二係啦，同埋傾得最。深入嘅咧就只有阿文奎嘅啫，咁可能呢文奎反而影响到导流呢、這个成个计划喎。系，咁呢、這个咁我又可以再，我又再推敲谂样嘢落去啦。查实阿真贺田四季搞咁大坛嘢，目的系为咗咩咧？
基本上喺套動畫入邊都冇好清楚或者冇直接講出嚟咩事嘅，嗯，都係等你啲觀眾自己去推敲嘅。咁呢個 point 不如我哋就唞陣先，翻嚟就傾下到底我哋幾個各自覺得阿曾學田博士做乜鬼嘢要搞咁大壇大龍鳳出嚟咧？咁啊，休息一陣先。